Hello，大家好，我係 EK。我係 Leo。我哋今日咧，不如講一講喺呢個 AI 時代咧，大家對未來嘅焦慮咯。嗯。咁你有冇因為 AI 而失眠啊？或者有冇啲 AI 因為 AI 而唔開心咧？你自己唔開心，反而係應該係咁樣講，應該係話有 AI 嘅時候呢，佢會帶嚟一個好大嘅 excitement。因為以前一啲你覺得自己做唔到嘢，冇可能做到嘅，即係譬如揼曲啊、寫 website 或者係寫歌咁樣，即係我自己冇試過，但我知道有啲人有。一啲你以前做唔到嘅嘢呢，而家你可以做到啦。就好似你有個新玩具咁樣，或者係有一個好新嘅一個 tool， 新嘅一把劍，你可以做到好多嘢，跟住你每一日都好 excited 要不斷咁樣去試呢樣嘢。但係你有冇覺得咧？你試完之後咧，會唔會覺得好似 AI 咩都做到嘅時候咧，就自己唔係好重要？或者咁講啦，你有冇覺得可能係 AI 咁勁嘅時候，究竟人做啲咩用？有都有諗呢樣嘢，即係你 foresee 到個 progress， 但係就好似以前嘅工業革命咁樣，即係開始有 machine， 啲工廠妹就冇晒，就冇晒工廠妹喎。咁啲人去做咩呢？咁有晒機械臂，有晒成。但亦都有新一批人出咗嚟，去將件事機械化，嗰啲就賺到錢啦。但可能我會覺得，可能呢個 AI 個焦慮都幾勁，因為可能我哋未經歷過工業革命啦。咁但係可能而家個焦慮可能有好多樣喎，可能話第一，你份工會俾人取代啦。你一路學校學嘅嘢會唔會係已經唔 relevant？或者可能你嘅收入會唔會已經係唔穩定，因為你根本就唔需要你個 job？或者究竟你嘅存在感會唔會消失咧？呢個我覺得係 AI 會帶嚟嘅焦慮咯。咁我自己亦都覺得成件事係都幾得人驚。因為我自己有小朋友啦，我會覺得哇！啲小朋友第時應該學啲乜嘢咧？應該做啲咩工作咧？同埋究竟要向邊方面進發先唔會俾 AI 取替？唔通即係話喂，算啦，你做地盤啊，你做所以唔係 no offence to 地盤，but let's say 喂，你係咪做地盤啊？係咪做餐飲啊？先唔會驚俾人取替咧？但其實餐飲都俾人取替緊，嗰啲我見到有啲機械人炒餸嗰啲係幾得人驚，同埋而家都少咗侍應啦，都有部機咁樣 send 啲餸過去啦，嗰啲係。其實可能而家啲小朋友，我哋以前咧會講我的志願噶嘛，都會講話我要做消防員，要做警察、律師、醫生咁樣。但係而家啲小朋友寫嗰啲都係一啲content creator， 即係我要做 YouTuber， 我要做 ISO Speed，ISO Speed， 我要做我要做 content creator， 跟住有好多 followers咁樣，係啊。其實可能大家都係同個時代一路喺度轉緊，即係社會上面嗰個 needs 同我哋栽培出嚟嘅人都開始好唔一樣。但係可能因為我係前2-3年左右畢業嘅，可能我哋呢一代或者係呢幾年畢業嘅就會比較尷尬啲咯。因為我哋而家接受緊嘅教育制度都係仲係喺工業革命嗰陣時嘅時候沿用落嚟嘅。咁即係話嗰陣時工業革命嗰陣時，佢哋就係要用一個最快最 efficient 嘅方法去 train 一班人出嚟，去成為呢個社會嘅齒輪，去令 put them into work。跟住就係咯，我哋仲係喺呢一個教育制度底下去栽培出嚟嘅人。但係我哋而家出到嚟，其實呢幾年畢業嘅人都好難揾到工。係啊，我知。甚至乎即係特別啲 intern， 因為好 beginner level 嘅嘢已經被 AI 取代。係啦，冇得學。係。同埋我覺得最得人驚嘅就係你要揀啱 industry 咯，即係好似有啲人啱啱我 Fresh 出咗個 post， 韓國做 RAM 嘅反而好發達。係啊。每個人派 bonus 都幾百萬嘅。SK Hynix 係嘛？係啊，幾百萬喎今年。係啊，咁你諗下喎，咁做啱行業又好緊要喎，即係如果你撞啱你有聽緊嘅讀者，可能你係睇緊做緊 RAM 嘅公司，定係做緊記憶體啊、CPU 啊、GPU 啊，咁你係發達噶喎。係。咁即係冇人會諗過，呢個比 crypto 更加犀利。係，我亦都覺得
即係以一個過來嘅身份，我覺得要諗下點樣用 AI 去將你件事，將你嘅人生可能唔好俾 AI 攞走你嘅人生，反而俾 AI 點樣去用 AI 點樣去令到你嘅人生更加豐富啲。咁我自己覺得就係諗好嘅一層就係話，哦，原來我做嘅嘢可以快好多喎。以前可能1個鐘做嘅嘢，而家1-2分鐘做好啦。以前可能要需要3-4個人做嘅嘢，咁而家可能真係唔需要人就做到啦。咁當然係識個老細，你會覺得啊慳到啲時間啦，同埋你會覺得啊原來同 AI 做嘢反而個信任度又會高啲喎。即係原來你會信 AI 嘅 judgment 多過其他人嘅 judgment，因為可能 AI 真係好聰明去做到某啲嘢。咁呢個係我可以 spend 更加多時間就係負責做 make decision 同埋做判斷咯。我覺得喺工作上面somehow我係 easy 咗嘅，因為首先第一 AI 好醒啊，即係有啲咩我唔識唔明啊，呢一個係一個好可靠嘅 source。第二係我好似多咗個人去 blame 我，我可以話係唔知喎，我個 AI 搞到咁樣，或者我而家啲 AI 仲未做到呢一樣嘢，未 deliver 到，咁我多咗人去 blame 我，咁就可以講話啊，連 AI 都做唔到，咁我哋可以做到啲乜嘢？即係已經變咗一個 standard 一個 benchmark，呢邊個 culture 係即係我覺得可能即係如果我用 AI，我覺得唯一開心嘅嘢就可能真係做到啲自己以前要 depend 人哋去做先幫我做到嘅嘢，可能以前根本就冇可能會識得揼一個 platform 出嚟，但係其實而家有 AI 咧就可以唔使靠人哋咧，就可以一手一腳做到自己有興趣嘅嘢啦。第一自己做到啲自己覺得啊原來以前做唔到而家做到喎，嗰種 high 咧，你又可能係要咁樣先做攞到翻嚟。係，如果你冇 AI 又冇嗰種 high 喎。我唔知係咪一個 good term 啦，係咯。excitement 係 excitement。咁我亦都想有個 topic 想講一講，究竟要喺 AI 嘅時代，究竟點樣揾開心啦？咁我最近同一班朋友傾偈，其實大家都有啲焦慮嘅，無論係打緊工啊，或者做緊生意啊，佢哋亦都覺得哇死啦 AI 嚟啦 ，AI 可能應該都會好大部分會取替我嘅工作。亦都 AI 可能會根本就令到啲出邊嘅 business 唔需要咁多。咁究竟點樣揾開心咧？呢個我都係一個 topic 想同大家傾一傾嘅。如果可能講 Leo 啦，你自己覺得呢個 moment 咩係最開心？點樣揾開心 ？Spend time 投放時間落，或者同一啲中意或者你重視嘅人去 spend time。而呢一 part 有 AI 係有攞走啲，因為即係講真，可能由今年開始我都瞓得少咗，特別 weekday 嘅時候，因為即係你知 AI 啲 update 係個個禮拜都有大 update 噶嘛，咁個個禮拜有大 update，咁你就要去睇，你要去試，你要去嘗試去 master 嗰樣嘢，甚至乎你要 master 完嗰樣嘢之後，你仲要拍段片講翻出嚟，咁呢度已經用咗好多時間，即係嗰個我係喺一個從來冇試過學咁多嘢、咁高速學咁多嘢嘅呢個應該係話我而家係會喺一個用好高速學好多嘢嘅時代入面咯。所以呢一 part 就令到攞走咗我部分嘅時間。我覺得個生活習慣係可能係有時如果你同屋企人食飯咧，或者同身邊嘅另一半食飯，或者可能瞓覺，你都大家應該有機會講過打埋個 prompt 先。係啊，有試過。第一陣先。係我 send 埋個 prompt。send 埋 prompt 先，因為我就要撈嘛。係啦，我有5至10分鐘嘅時間俾你啦。咁我亦都係其實一個壞習慣嚟嘅。但係你又覺得好似係會更加 efficient 啲，所以其實都係要有個取捨。咁我覺得係一個我最近1年嘅習慣咯，真係。打埋 prompt 先，或者等等先，俾我 send 埋個 prompt，等我先再 take up 你嘅 needs 嚟。係，我覺得而家我呢個狀態係衰過炒股，衰過炒股嘅時候，炒股嘅時候你都會即係可能你只係一個特定嘅 session， 可能係夜晚9點半開市啦，咁跟住你 mon 1-2個鐘，咁嗰1-2個鐘唔使波嘅，但係 AI 係同 crypto 一樣，即係都係247嘅。同埋你會覺得你好似唔做咧，就好似慢咗人一步咧，就好似輸緊條賽跑咁。
係啊，你係咁 FOMO 自己咯。係啊，要同自己講，喂，快啲，你快啲學多啲，咁你就可能會勁過去啦。咁但係呢件事係咪 healthy 咧？可能大家都唔知。亦都我覺得可能外國嗰啲好勁嗰啲 vibe coder 應該都係講緊係10部電腦喺度 run 緊。但係根本就可能冇老婆啊、冇仔女啊、冇女朋友啊，嗰啲就真係可能好勁。因為如果你俾我可能冇 family，可能你會麻木咗自己喺 AI 咁樣去做嘢，勁 nerd 咁樣。勁 nerd。但係咪開心咧？咁當然啦，我覺得做到啲嘢一定開心嘅。但係我同啲朋友傾嘅就係呢位朋友講咗句好啱嘅説話，其實佢話揾 happiness 咧都係一種 skill 嚟。咁究竟你點喺一個 AI 咁 complicated、咁 stressful 嘅時代去揾 happiness， 其實真係難嘅。咁當然啦，有啲人未必知道 AI 發生咩事，呢啲當然好 happy 啦。咁可能我媽啲咧唔知咩事啊，但係覺得好勁喎。咁啊 AI 可以幫我揾機票喎，幾開心喎。但係講真，如果我哋後生嗰啲咧，尤其是喺 working force，我覺得帶嚟嘅焦慮係真係有嘅。咁我覺得亦都要識得揾個 balance，究竟點樣去喺呢個時代揾 happiness 係都幾緊要。要做取捨咯，可能係啦。喺時間上面，你投放嘅精力入面，真係要做一啲取捨。但係即係個習慣咯，可能我而家開始個習慣都係好啦。夜晚11點後就真係唔好再揼曲。盡量啦，變翻個人。係啦，變翻個人。但係即係食飯嘅時間真係1-2個鐘，同啲屋企人一齊嘅時候，亦都真係盡量唔好揼曲。亦都可能真係朝頭早一起身嘅時候。唔係睇個 AI deliver 咗啲乜嘢，咁我覺得個人開始會有翻少少正常。Otherwise 咧，我會覺得你會變咗唔識同人講嘢。係，即係你會變咗成日當咗 AI 係，即係你會不停咁做 AI 嘅嘢，做 AI 嘅 tools，但係最後可能得翻 AI 先係同你傾緊偈嘅人。呢個係我覺得呢個情況已經發生緊喺我身上。係啊，呢個係因為我成日有啲即係我唔知係星座 MBTI 定咩，仲有啲好奇奇怪怪嘅問題咁樣，跟住我都會第一個問嘅人，唔係問身邊嘅人，我係會同 AI 講先。同埋我成日好想喺 AI 身上得到一種 validation，或者得到佢嘅部分嘅認同，因為我想有人 proof，或者有人可以話俾我知，我呢個 point 係you are not alone， 係。有人係咁樣有咁樣睇過呢樣嘢。我覺得係點樣喺適當嘅時候做個判斷咯。即係如果唔係話下下都 AI，佢哋叫 manipulate，佢哋會覺得你係咩都啱嘅，你係對嘅。係啊，呢個就係我傾得耐咗之後，我就發現其實我講咩都好，AI 都會話我係啱。係啦，佢會咩都啱嘅時候咧，咁你就變咗，你會覺得不如同 AI 傾偈，可能 validation 可能仲多過出邊街嘅 validation。係。因為佢成日都話，喂，好 idea 喎，話呢個 idea 超級好喎。You're right。係，我試過就講，喂，你點睇呢個 idea？哇，超級好。跟住加多個 comment 就話，哇，你個 comment 簡直係令佢更加好嘅。係，佢係咁 gaslight 你。係啊，跟住你覺得，哇，好似勁 high 啦。佢話，哇，你個 idea 超級好，一定會發達啊啲。咁就算可能你做一個 trading tool，哇，你呢個 trading strategy 好勁啊，但係其實佢根本就所有嘢都係 yes 緊你。係啊，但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我覺得。可能 come 翻 with 個 topic 話點樣令到開心，可能要將剩翻嘅時間咧同埋人生咧係覺得你係做啲咩先會開心咯？係咪會 set 啲目標啊，或者將啲關係啊、將啲健康啊放翻喺個 daily 嘅 plan 度咧？咁例如出翻去打下波啊，做下 gym 啊，但係 gym 我都 pump 緊，即係我覺得。有時即係呢個 AI 蠶食你嘅生活，蠶得好勁，我覺得。其實可能呢樣嘢唔係淨係 apply to AI， 其實只係而家啲人開始攞翻出嚟講。其實本來已經有一班人係做緊呢一樣嘢，就係最 OG 嘅 coding 嗰啲 programmer。可能佢哋嗰個 lifestyle 本身已經係咁樣，所以佢哋唔會 complain， 或者佢哋唔覺得係啲咩問題，即係可能佢哋就係。其實身邊人會覺得有問題，我覺得係啦。身邊例如我點解3日都可以唔出房門？exactly 係我老婆就話：哇，你屋企你喺公司都做唔夠啊，仲翻屋企仲繼續做，即係 spend 啲時間俾啲小朋友。咁但係其實
你自己唔覺嘅，因為你覺得永遠都要打緊字，永遠都要 prompt 緊，永遠都要趁佢嘅 usage 未完嘅陣就用咗佢。其實係一件好 toxic 嘅一件事。係，其實你都喺度 burn 緊自己啲 token，use up 緊你自己個腦嘅 context。係，亦都我覺得係會點解啲人覺得個幸福感少咗啦？因為我自己亦都覺得其實一路咁樣懟啲 AI 嘢，一路咁樣做嘢，就算學到曉飛啦，係咪真係會解除個焦慮咧？但係我哋人類係咪根本就係咪都係 fuck 嘅？即係可能你學咗咁多 prompt， 學咗咁多 AI automation， 其實2年後你都係玩完。Well， 其實你睇翻2年前、1年半啦，到2年前啦，我哋啱啱開始喺度用 NAN 嗰陣，我哋講到哇有幾勁啊，有幾正。而家如果你係2年之前你係未掂過 AI， 你今日先至啱啱 pick up AI 嘅話，你完全唔需要知 NAN 係做咩。係真係唔使，真係可以完全唔需要知，因為你直接同個 OpenClaw， 你同個 agent， 學到隻狗咁喎真係。你而家求其俾10蚊、20蚊美金一個月已經幫你做晒。其實講真，你俾多少少錢，其實你真係咩都 max mode 嘅時候，都咩都解決到呢個問題。係啊，就好似啱啱講 Higgsfield 及 supercomputer， 真係要做啲 content 啊，做啲 UGC， 其實有錢就解決到問題。係。咁問題有冇錢咧？就係咪 AI 學得多 AI 又會有錢咧？或者係咪做靚啲 AI flow 會有錢咧？嗱，呢個真係要深層思考我哋。可能今日我哋而家仲係我哋去揾個 AI 去幫手。係。可能出年嘅今日已經係調翻轉，係啲 AI 一路自己喺度做緊嘢，跟住要有少少嘅 task 要人類去幫手。係啦。所以我覺得個心態就即係可能要搏啱個彩數，究竟我哋今時今日要學啲咩咧？嗱，當然有啲人係學嗰啲 Higgsfield 整片去整到一個 social media 好開心啊，好好玩啊，好好睇啊，都係一個賽道嘅。咁但係我哋學 AI 特曲嘅，究竟就算你夜晚臨瞓前打完個 prompt， 係咪真係重要到去會令到你個 product 更加 launch 得快啲咧？嗱，呢個真係要好好思考。我而家都係揾緊個 balance 去睇下究竟點樣喺一個生活上邊，同埋喺一個 AI 嘅 life 上邊揾一個 balance。我覺得以前咧，我嚴重到咧係食飯都攞住部機喺度 prompt 緊。係啱啱 clock code 可以開始喺手機 remote 度 control， 同埋啱啱學識點樣喺 VPS 嗰啲 set up 一個 clock code 嘅時候，唉，黐下線。咁你就變咗可以隨時隨地都可以 code。係啊，但係而家我都開始盡量少啲啦，即係食飯嘅時間，即係 spend 翻啲時間。你有冇試過越打曲越唔識同人傾偈？有啊，梗有啦。我留意到你係咁樣。係，我都留意到你咁。你對我講嘢好似打 prom 咁開始。咁樣咯，咁樣做咯。記得 set 高。都唔知噏乜。係啊，記得 set 高。冇 memory 嘅。係啊，記得 set 高。你記得個？你儲低個 memory 得 MD 自己。噏緊乜都唔知。係。咁啊，係咯。今日個 podcast 就係想講一講關於 AI 焦慮啦。咁希望大家有啲咩嘅問題啊，亦都大家有啲咩想傾啊，我哋亦都可以做一個簡單嘅 topic 再 share 俾大家聽。咁今日就係咁。好，thank you，拜拜。